生命中的3個 A 由 A3 醫學抗衰老中心贊助播出。我的事務所主持陳心怡。親子問題啊，當然會令到家長們有陣時都幾大壓力啊，同埋有啲頭痛嗰一隻啦。但係有專家同我哋傾嘅時候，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另外一方面啊，呢期嘅股市箭嘴究竟向上定係向下呢，都應該造成好多市民好大嘅壓力啦。所以今次呢，我哋繼續揾嚟皮膚科醫生黃國豪醫生同我哋傾下偈，因為原來黃醫生你教識我㗎噃，原來壓力同埋衰老係好朋友嚟㗎喎。絕對係嘅，咁啊好朋友唔講得，不過呢，因為尤其生活喺香港嘅社會呢，大家都會面對不同嘅壓力啦，咁啊成個節奏都好快㗎，咁俗語有一句啦，就係話，你小心啲啊，唔係第日捱下呢，會捱殘咗㗎咁樣。咁其實呢，原來呢句都有啲即係有啲玄機喺度嘅。原因呢，就係話，原來當你長期受壓嗰陣呢，其實對個身體呢有好多負面嘅影響嘅。咁當然好多就知道就話得啦，壓力高嗰陣咁，梗係會瞓得唔係幾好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當你瞓得唔好嗰陣呢，會好間接影響到個內分泌嘅平衡，因為我哋先前幾集都有提過話睡眠對個同個衰老嘅關係。冇錯。咁如果你睡眠嘅質素唔好咧，其實咧長遠咧對個身體有個好負面影響。咁當然壓力咧就係一個誘因啦，係導致到你瞓得唔好嘅。咁瞓得唔好，自然會影響個腦嘅功能啦。咁開始記性又冇咁好啊，或者咧。甚至乎有啲時候咧，就大家可能都會感覺到，當一個人受壓嗰陣咧，有時好中意食糖啊，或者食啲嘢，咁啊食啲嘢咧就好似舒服啲咁。會減到壓㗎喎，有陣時真係。其實點解咧？原來咧，當你一做呢個動作嗰陣咧，一食嘢嗰陣咧，個身體咧就會產生一啲叫做壓力嘅荷爾蒙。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叫皮質醇嘅嘢，咁咧就去幫你去對抗呢個壓力嘅。咁但係你用呢個方法嚟到去對抗壓力咧，其實嗰個付出都好大，因為你食咗落去嘅糖咧，咁啊當然你又坐喺度又唔喐又唔剩咧，咁啊梗係變咗脂肪噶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一個受壓嘅人咧，好似個體重咧就越嚟越緊要啦？就係你不知不覺間咧，你就會咬下呢樣食下嗰樣，咁變咗咧不停咁樣去食落去咧，日子有功，日日如此咁樣去做法咧，呢個動作咧就會導致到個體重逐漸上升啦。咁當然一個體重一路上升咧，就亦都對身體有個負面影響。咁同埋咧長期受壓咧，當一個人壓力好大嗰陣咧，其實咧個身體會產生好多個自由基出嚟嘅。咁大家知啦，自由基越多咧，嗰個衰老速度就越快嘅。咁所以呢個種種嘅好多原因咧，都會導致到一個長遠嘅壓力咧，對身體個好負面嘅影響。仲有一樣嘢就比較唔係咁容易察覺得到咧，就係原來當你長期受壓嗰陣咧，對於一個人個免疫系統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影響嘅。咦？點樣影響法咧？長期受壓？影響咧就係話佢個壓力咧，其實會一個短期嘅壓力咧，你嗰個身體嘅壓力荷爾蒙分泌出嚟咧，就可以其實就對個免疫系統短期冇影響。但係我而家講緊，如果你長期嘅壓力嘅話咧，日日都係咁樣嘅話咧，個免疫系統咧就會越嚟個功能會失衡。咁樣失衡咧，輕者咧就經常性病啦，或者開始有啲好敏感性嘅問題啦，譬如話一咳就咳好耐都咳唔停啊，咳唔好啊咁樣啦。嚴重咧就係話增加咗嗰個癌症嘅風險。咁所以呢個就真係長期嘅受壓咧，係唔係一個對身體一個好好嘅即係保健性嘅方向嚟嘅。一定要即係面對好嚴峻咁面對，要解決呢個問題先至得。絕對係啊！1834104已經開放啦電話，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嘅問題想問黃醫生，就話咦，其實咧我呢期真係受壓得多，唔知有啲徵象出現咗，會唔會就係等於令到我抗衰老嘅一啲情況出現咗咧？有任何唔明咧，都可以打嚟呢個電話1834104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成日話抗衰老，其實黃醫生都真係嘅，唔係淨係外表，即係唔係
係話多咗幾條皺紋啊，或者頭髮少啲多啲白頭髮，係甚至乎身體上邊你覺得個機能個功能係衰退，都係衰老嘅一種嚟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冇錯，因為嗰個其實個身體裏邊嘅功能衰退咧，就更加一個切身嘅問題嘅。因為你話外表上差啲，咁你可以做好多嘅美容嘅嘢啊，或者整容啊，好多方法都可以幫到。咁但係冇可能話拆開個身體修理個肝啊，修理個心啊，修理個腎啊，咁唔可以做呢樣嘢嘅。係咁。再講翻壓力嗰樣嘢咧，就係話當一個人咁，其實同衰老同年紀有冇關係嘅咧？其實有嘅喎，因為原來一個人年紀越大嗰陣咧，佢就會面對或者應付壓力嘅能力咧係越嚟越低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有時會覺得就話可能屋企有啲長者咧，就話咦，點解年紀大下好似好燥咁樣嘅咧？點解燥底係咪？好燥啊，或者少少嘢都有啲少少壓力咧，佢就會猛震啊、發脾氣啊。即係以前唔係咁嘅喎，點解會係咁咧？咁原來咧喺呢一方面咧，就除咗個年紀，點解一路大，好似對壓力嘅應對能力越低咧？其實同嗰個荷爾蒙分泌係成一個反比嘅。哦，即係生理問題嚟嘅呢個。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嗰個荷爾蒙一路越嚟越跌咧，嗰個應付壓力嘅能力咧，亦都相對越嚟越跌嘅。係咁所以一踏入一啲所謂中年危機啊、更年期啊呢啲時間咧，所謂個人真係好似好燥咁樣啦，同埋咧就唔係好中意去接受一啲新面對嘅壓力嘅。即係變咗可能就唔係好中意變，唔願改。有陣時想請老人家去個旅行，佢都話唉無謂啦，嚟屋企算啦。咁就唔想有一啲新嘅東西而令到佢有啲嘅壓力出現啦。係啦，尤其去一啲未去過地方，或者係接觸一啲新嘅環境，或者你要去搬屋或者係一啲變化咁樣啦，其實佢都會對於佢嚟講個構成好大壓力。咁而呢個壓力咧，對於一個年紀大嘅人咧，嚴重其實係可以真係引發起一啲唔好嘅反應嘅，即係輕則大病啦，重則咧甚至乎會真係死亡。因為如果我哋睇下一個譬如爸爸媽媽咁樣啦，佢有一個配偶係早啲離去嘅話，好大部分咧，你統計學上你睇到咧，另外嗰個咧，其實好多時咧都會跟隨好短時間裏邊咧都會唔喺度嘅。咁當然中間都係啦，因為包含好多因素啦，好多因素啊，唔開心啊、壓力啊，咁其實呢啲壓力就會影響到頭先我哋一系列嘅嘢出現。咁呢啲都係對個身體一個好負面嘅影響嘅。所以大家咧都要多一份體諒啦，即係唔好諗住咧，長者你又唔使揾食，都係我養你㗎啦，咁樣就話點會有咁多壓力啊？但係其實都要睇翻年紀上高，學阿黃醫生話齋咧，就係年紀越大，受壓嘅呢一個咧可以抵抗嘅能力咧就會越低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可能有陣時生活一啲嘅小細節咧，都會令到身邊嘅長者冇咁多耐性，咁大家都真係要留意一下。不過你話咧，其實香港人有邊個冇壓力啊？黃醫生，由小朋友開始去到青年，去到大人，甚至乎長者都有各方面嘅壓力。咁大家如果咧都想有問題想問黃醫生嘅話，譬如喂呢啲徵象會唔會等於我會加速衰老？會唔會短時間之內好快脆衰老？又或者點樣先至為之好大嘅壓力？又或者自己係咪杞人憂天等等嘅問題？1834104一陣間翻嚟答下大家嘅問題啦。熱線電話1834104。